而家唔係出嚟鬥大啊！我信主咧就比阿陳禮強仲要長。我74年啊，我74年洗禮啊，耐唔耐過你啊？如果講病咧，我又多過你喎。我有三高啊，又有糖尿喎，我有一個癌症嘅康復者。咁大效咁大效。即係我唔係嗰啲，因為恩典嚟嘅，能夠傳福音嘅，其實呢個末世咧越嚟越係好明顯啊！我哋真係要同亞惡者去爭取靈魂嘅時候咧，唔可以怠懶咯。咁上次牧師俾咗嗰份文件我咧，即係搞動我心啊！其實我以前我做推銷，我係一個 top sales 嚟嘅。我25年前咧，我年薪過百幾萬嘅。嗱，我唔講今日，我唔講點解我跌緊啦。咁但係我曾經有一個古仔咧，就我記得咪有我哋上司呢個成鼓勵我哋，你要向個大嘅 target 去睇啊！你要射麻鷹咧，你就要望住個月太陽去射。如果你望住個太陽射咧，你有機會去射到隻麻鷹。但係如果你望住隻麻鷹射咧，你可能有機會你射唔到隻麻鷹，就射到個石頭啊！咁牧師其實搞到我嘅時候，雖然我係為主發光隊啊。咁我成立咗年半啦，咁但係我有時好似安於現狀咁咯。咁但係覺得而家身體真係下滑啊！以前身體好嘅時候咧，紅日街報都會走去同阿麗傑咧去銅鑼灣攞住支吉他去彈下唱下。而家咧體力真係唔得咯，又要孭咪箱啦，又要孭抱架啦，又要孭好多嘢。而家咧體力唔得啊！提醒我自己，今年我要操翻好個身體啦。好將身體要去為神作見證嘅時候咧，去爭戰嘅時候，必須有個好色嘅好嘅身體咯。所以鼓勵大家繼續嘅努力嚇，我哋唔好放棄。